呢個白鴨呢位師兄，我係一個食羊釣手嚟嘅啫，夕陽釣手係啊，釣到條白鴨咁啊！呢度有啲白鴨啊，有啲雞魚啊咁樣啦。師姐釣條。喂，hello，早晨啊，聖誕快樂啊 Merry Christmas！我哋今日呢套裝束。好耐冇着呢套嘢，大佬幾乎唔記得咗點樣着救生衣啊！我哋今日出去機釣啊，終於今日係咪所謂嘅咩拆禮物日啊 ？Boxing Day 啊 ！Boxing Day 係假期嚟嘅咩？從來都係係咩？係咯，咁啊點都好啦，有放一日假去釣魚啦。我哋家陣去攞蝦粉啊，係喎，喂，好耐冇介紹自己啦。呢個頻道個名咧，本來係叫做阿文釣魚日記，但係最近咧係啊，好似有迴響，好似支持師姐嘅仲多過支持我。唔好咁樣啊！人哋唔怕唔得㗎。咁啊不如你話我聽，要唔要改名啊？我頻道 No 歡迎嚟到我頻道啊！阿文釣魚日記我係阿文，我係 JoJo，Hello。係啊師兄同埋師姐。好啦，一陣間見。呢個咪明日之星，師兄，我有睇你頻道嘅。哇！咁咪打仗嚟啊！咁咩嘅？早晨肥仔金，聖誕快樂！聖誕快樂！之後我送嘅係嘛？之後我話聖誕禮物咧，聖誕禮物，哦，冰凍嘅聖誕禮物。你睇下機釣河人咧，幾多傻仔？軍打仗係啊，都中晒計啊嘛，好似好多魚釣啊嘛。成班多魚，睇你自己嘅本事嘅，成個海都有魚㗎。終於可以出去機釣啦！好耐冇行呢條通道。係嘅。今日好似有啲風啊，都係咪啊？我哋應該出唔到蒲台南嗰邊喎。所以唔知有出到去先算啦。係咯，可能都係羅州嗰啲啦。係啊，今日對我哋好好啊！聖誕福利，我哋今日係小貓6隻。小貓6隻，唔係小貓啊！假假地，我睇隻貓嚟㗎。王仔開大選啊咁啊！我位要浪腳先上到岸㗎喎。聖誕快樂，王仔！係啊，死啦！哇！佢未出去啊，已經俾白鴨咬手指。哇！魚多到咬手指啊 ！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哋今日釣呢個位叫做咩？師姐知唔知道？白牌啊！白牌啊！成個機釣感覺翻晒嚟啊！啲風吹到砰砰聲，大東風啊！呢個係鼎鼎大名嘅鬧交位。鬧交位係我哋以前上嚟，好中意上嚟呢度鬧交嘅。咁啊今日直播開 live 打交。時間係10點鐘，上到嚟個位啦。阿師姐。成個塔利班咁樣而家，恐怖分子。恐怖分子介紹下我哋今日用咩粉呢？紅鮮油，紅鮮油1包，同埋七彩鴨2袋。我哋今日由幾多點釣到幾多點啊？9至7。9至7係啦，咁我哋用咗3粉同埋幾多個蝦？係啦，咁啊通常3蝦5蝦3粉都夠釣一日㗎啦，應該係啦。咁就好啦，師姐麻煩開粉啦。我哋好似有好多唔同嘅竿咁樣，每一次影架餐都唔同㗎嘛。師姐今日係咪用好似全新嘅白軍1.5號係嘛？第2代。第2代係。係啦。用咩絲今日？3號煮。3煮2.5號嘅 ，OK。釣半游動啊！今日有啲風係咪啊？係啊。OK，我就用呢個鼎鼎大名嘅 Ezo Limit， 鼎鼎大名嘅 Ezo Limit， 全新係啦，成年冇出動過啦。Ezo Limit 1.2號，我都係釣半游動嘅，釣而家用緊08浮波啊，咁啊吹到歪晒啊！全游動搞唔掂㗎啦，今日應該咁鬼大風。死啦！全方位。
如果有心機玩呢啲咧，今日應該釣1000條不是夢啊！師姐，可唔可以報告一下我哋成朝嘅成績係點樣㗎？釣咗好多池仔咯。係啊，除咗池仔咧，仲有咧？哦，你釣咗條雞魚咯。係啊，好叻㗎啦，已經有條雞魚。冇錯。唉，全層池仔，我投降啊！坐人先。我哋今日嘅午餐三文治，火腿芝士三文治，係咯，凍加特冰冰。製蒜蓉汁。今日懶得煮麵，其實今日應該煮麵。係。錯晒。個蝦仲喺個口嗰度啊，個蝦仲喺嘴邊咯。到第二啲魚種啦，四間魚啊！我終於釣到第二啲嘢啦！係啊，雞魚仔啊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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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黐咗線㗎啦，已經釣到。我終於釣到底物啦！全層啊！唉，以為咩好嘢，都係佢。終於有第二啲嘢啦！哇，絲乸啊！耶耶耶耶！哇，我釣咗條大班啊喂！大班！大班！哎呀頂！以為咩嚟嘅添？俾你嚇死啊！哇！花曲細輪啊！哇！細輪啊！細輪啊！大細輪啊！唔知睇唔睇到咧？好多池仔啊！全日都係咁樣，一打落去咧，就係咁樣一球球黑色咁樣，全日都係咁。而家時間係5點50分，咁啊，逐分逐分咁樣逼緊呢個打龜嘅節奏。哇！啲池仔仲未收口啊，到而家都成海都係啊，好誇張啊！咁啊，一陣間可能都黑白畫面㗎啦。希望進入夜水嘅時候有釣啊！係咪㗎？Oh no！點算好咧？好緊張啊喂！我好驚啊！視野仲要大，好小心處理。全日唯一一口啊！而家暫時，好似見到影咯喎。
加油，師姐，小心處理啊！大唔大碌？見到啊，佢又衝翻落去啦！哇！哇！牛屎啊，好大條牛屎啊！好大條牛屎啊！自己拿唔拿到？哇！好大條啊！得唔得？得唔得？使唔使幫你？我幫你啊，不如幫我揸住呢個。滿弓啊個個流機，滿大啊流機。好大條！ 3、4斤都有呢條。哇！好犀利啊條魚！大粒呢條，哇！黐線㗎！影你啊！影我做咩啊？嚇死媽媽！開唔開心，師姐？開心啊！開心啊！嚇死媽媽！咩？喂呀！點解爭咁遠嘅？係啊！嚇死人！唔係啊！唔係啊！實狗嚟㗎！兩條阿爾蓋達而家凍到雪條咁樣，兩行鼻涕，終於俾阿師姐得嘅手。好乸大條，我諗3斤幾、4斤都嚟緊啦，我諗應該嗰條好大條，40幾不過低喉，師兄又冇。咁啊，但係你種咗好多口數啊！係喎，師姐既然你有嘅，咁啊唔該你幫我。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嗌我同埋先加油！係啊，咁啊得閒支持下我，我好慘啊，又冇魚釣。咁啊我哋1號又釣啦，1號再見啦。咁啊好啦，拜拜。拜拜，好凍啊，希望1號冇咁凍啦。